嗱頭先由9:30啊呢度，咁我頭先呢度我就呢港龍有庫嗰邊錄影俾同學睇，錄影完畢咧就完結咗，咁咪就出現另一個上升趨勢出嚟嘅。但係上升佢行得好快，見落呢行得好慢，上升行得好快。因為嗱呢度嗱見到呢度入咗有一個，咁呢度再睇下，我加注嘅喎係，而家10:20嗱呢個加咗注，你見兩條呢個藍色虛線就入嘅，平倉就紅色虛線，嗱呢度就加咗注啦，兩注，行得好快喎，嗱呢度平咗兩個，嗱呢個紅色線就係之前嘅頂嚟嘅。咁再睇下行喎，嗱再加咗注添，個餘威嗱呢度停咗啦，入咗3個，睇翻嗱跟住翻最後嗰陣時咧會有個會出翻個表俾大家睇嘅喎，出表俾大家睇嘅。咁過咗呢個頂之後咧，佢又會浮浸浸啦嗱而家10:半，我加快少少，11:17過咗一個，我準備俾大家睇翻先。嗱呢度頭先呢度沽咗，我冇俾大家睇啦。呢度沽咗，呢平咗，平咗，咁啊再落嘅佢會，因為頭先破咗個頂之後咧，呢啲通常呢啲如果唔係好多呢啲叫上落市嘅，上落市嚟講咧，佢又會行翻落去破咗頂，頭先朝頭早破咗底，向翻上最頂破咗個頂之後，就行翻落去中間，咁中間就一路行到尾嘅，正常係即係行到收市，結果就行到收市嘅。嗱，呢11:30，咁去到呢個停一停先啦，咁去到今日嚟講咧，睇翻個表咧，咁做咗2122美金嘅，睇翻個表2122美金。2122美金咧，2122乘7.8，咁大致係16,551.6，咪 OK 啦。咁呢個都係，但係要捉到個市啊，捉個幾招數嘅。第一個朝頭早捉到抗洪有悔啦。今日要破頂之後翻嚟係咧，我哋一個叫做見龍作田嘅，咁咪變咗有兩個招數嚟講，加埋咧一個朝頭早就做咗16,551嘅港幣。咁咪希望大家咧同學咧喺呢度咧就學習到少少。咁如果真正想學到嗰